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貓貓 Lady 啊。今日嚟咗藍田區呢邊呢，都覺得好多地方都唔同晒啦。因為時間嘅轉變啊，咁樣呢就好多樓拆咗啦，或者係有啲重建啊，起翻啲新屋啊咁樣啦。咁所以以前或者有啲鋪頭啊嗰啲都唔同晒噶啦。係啊，今日有時間過嚟睇睇，咁樣就同大家重溫懷緬一下啦。因為我本身我自己都係住喺藍田嘅，細個嗰陣時係啦。咁而家住將軍澳啦。咁以前住藍田嘅時候呢，就係喺舊樓20座嗰邊嘅。咁你話嗰邊而家起咗係起咗樓嘅嗰邊，但係我冇認真行過嗰邊去拍咯，因為有機會再行過去20座嗰邊拍睇下起咗啲咩啦。因為主要今次係行呢一邊咁樣咯。係啊，咁過嚟睇睇啦，因為好多變咗，起咗好多新樓。嗱，而家呢個前面咧藍田村呢度咧都係新樓嚟嘅。我唔知佢居屋啊定係公屋，我唔清楚，但係都係唔同晒咯。因為我哋住舊樓住喺20座嗰時咧，住咗好耐㗎啦。同埋嗰時住嗰個時咧，嗰個唔同而家嗰個情況嘅，即係隔離鄰舍啊，或者係大家嗰個關係咧，都係好唔同而家個，我覺得。嗰時隔離左右咁樣對面啊，或者係都可以打招呼，或者係唔得閒你可以個小朋友俾你湊啊，咁都冇問題嘅。但係我覺得而家而家個社會都唔同嗰陣時啦，即係冇咗嗰個溫馨嗰個情況咯，我覺得冇咗咯。係咯，唔知點解呢？咁今日過嚟睇睇咯。係啊，呢度都好多人嚟呢度做運動啊。係啊，我而家坐呢個呢，我諗係類似啲嗰啲位呢，俾人坐呢，俾人睇波咁樣咯。呢一個呢係係咪嗰啲球場啊？可能俾人踢波啲球場咯。係啦。我哋呢住嗰陣時呢，呢邊都有呢個球場㗎啦。咁之後呢個球場其實都好耐歷史啦。係啊，我哋細個都喺度住，喺舊樓20座度住。咁而家唔好講啦，拆晒啦，起咗第二啲樓。係啦，咁遲啲有機會過去睇下嗰度其實起咗啲咩樓咯。呢個球場都好大，好舒服。其實好多時間都諗住想過嚟，但係都冇時間，或者時間唔啱咁樣。呢度都好多人跑步，哇！你圍住如果呢個圈跑都 OK 喎，可能跑幾多啊？都萬幾步喎。係啊，好涼爽啊！呢度真係好涼爽啊！我而家坐咗喺呢一度咁樣咧，最高嗰層咯。係啊，我都好耐冇嚟過，好在呢個球場仲喺度啫。因為我哋嘅細個喺度住嗰時，呢個球場都喺度噶啦。同埋咧，呢個球場咧嗰度咧嗰邊咧，因為佢有時咧會做嗰啲潮州啊嗰啲咩神功戲咧，會喺呢一度申請去做嗰個神功戲嘅。因為佢之前咧對上今年咧做過一次神功戲咧，係喺嗰邊位擺，因為要申請噶嘛要。咁我都有嚟過嘅，我都有嚟過呢邊嘅。係啊，嗰啲做神功戲啊，可能做都係咪1個禮拜至7日咁樣咯。咁我就冇過嚟睇咧，因為我而家搬咗將軍澳咧，變咗我就好少過嚟呢頭咁樣落嚟睇呢啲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同埋媽媽又唔方便啦，又唔可以湊媽媽落嚟，媽媽唔方便係咯，年紀大咯。係啊，都好多人跑步啊！你圍住呢個圈跑都 OK 嘅，都幾多，可能都有成萬步喺度。係，好彩呢個球場冇拆到啫。係啊，我哋細個嗰時都喺度啊，一保留到而家咯。係，好開心啊！嚟呢度睇睇。咁好啦，今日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